臘秋一碗湯，秋燥唔使慌。好多人都唔知道咧，聽日就係臘秋啦。今年有啲特殊哦，我哋既要防寒，又要防暑去濕。咁樣臘秋嘅第一碗清潤湯，你哋煲咗未啊？燕姐今日買咗半斤新鮮嘅豬龍骨，搭配上肉竹頭10克、蘋果乾15克、幾粒無花果、15克嘅海底椰、10克嘅麥冬，再加上3粒福建嘅鹹橄欖，煲一個鹹橄欖豬骨湯。燕姐仲加多2粒椰棗，等我個孫仔飲多碗。鹹橄欖呢，就輕輕拍一拍佢，等佢容易出味啲。放入新鮮嘅豬骨，再加埋洗乾淨嘅湯料落去。先開大火煲滾，然之後收中細火煲1個鐘頭左右就飲得啦。好多人都中意食煎炒熱毒嘅嘢，依家好多人吞口水嗰度呢，都發覺有啲大大細細唔好嘅嘢。一碗清甜好飲嘅鹹欖臘秋湯就搞掂啦。呢碗湯有鹹橄欖，唔使落鹽啦。哇！非常之好飲，飲落去清清潤潤，非常之舒服，一家老少都適合㗎，煲起嚟啦！